會唔會影到啊？可以俾啲糖食啊！ Happy 攞到波。好，我哋啲片。Turnover one。係咪接俾人過啦 Anson 一個 recovery。反擊反擊！反擊嘅狼煙。上穿旗前鋒。哦，控定先，控定先。俾翻後面明希，再轉翻出嚟係咪？唔係，繼續同呢個田雞打咗個 1-2 出翻嚟。恒仔攞到波。OK， 我乃文，佢點做？佢吸翻喺後面係咪 ？OK，Daniel 係手籠嚟㗎。OK， 佢哋賺咗啦。點知手籠艾達臣變咗？哇你啊！哇！諗唔知 ？OK。跑車咁本，屌你老母 ！OK 呢下 pass is pass。阿 J 搏肉搏。阿 J 遇到對手。終於唔使我哋肉搏啦。爛泥獸 VS 焚化爐。呢個直線 ，Anson 睇佢左腳 ，OK， 又一個俾翻中間。射得。可惜。鱷魚手籠喎。咦，鱷魚原來有得踢，原來去咗手籠。會唔會有精彩嘅表現呢？咁場贏得一個包剪揼，哇！呢屆 OK， 俾人睇穿晒。我呢下全部企喺度踢波。哇！我有少少手震啊 ，feel 到呢條片出到嚟。佢打飛機打太多啦。今日追咗邊個？哇！呢個推薦嗰啲嚟。OK。呢個應該會俾阿 J 扭到仆街。3個8-3。喂，屌！恩尼斯達對戰意大利國家隊。梁志驚整親人啫佢。硬生生收翻咗9成功力。佢之前喺台灣同我講話，佢掹個人捉住人哋，跟住再撞佢一嘢嘅喎。佢踢草地嗰陣時係會偷偷地擁人。有嘢拗係我哋會輸2球12碼，你睇翻對馬可賓嗰場。佢有一球批讚，有一球推人。冇錯。哇！明希一個 steal， 一個 turnover， 一個 steal， 一個 turnover。球權嗰啲先叫 steal 喎。係咪㗎？我唔知喎。OK。即係自己。唔係啊！我唔記得足球嗰啲叫乜嘢啊？我唔記得係啦。你干擾佢甩波，但係 body fashion 係咪就攞到咁叫？對抗咯。係啊，對抗。啱啱拆咗2個 deals 喎。明希又係 Donald Lee 最中意嘅球員。佢係中意點睇咧 ？OK， 呢個又拆咗2個。呢個真係超啦呢個。OK。Dribble pass， 誒射得，唔射不射籃，傳中射，特別，哇！超高。Patrick 喎，係咪？